好啦，各位同學咧，我哋今日咧有邀請咗2個6年級嘅同學咧，同我哋分享繪本嘅故事喎。咁你哋介紹下你哋自己啊。大家好，我叫6D班嘅蘇愛燕。大家好，我叫做6D班嘅陳子怡。我哋今日介紹嘅故事係棉皮山隧道。大家估下圖中呢個小朋友係邊個？如果想知，我哋就一齊睇後面啦。呢個小朋友啊，佢真係好中意捐到被竇裏邊啊，捐啊捐啊捐。睇下，捐咗一條隧道喎。呢個係棉皮山對數喎。我哋陣間入咗隧道可以見到咩呢？可以見到拉門另外一邊嘅隔離房。夜晚瞓覺嘅時候，小健要求大人將個拉門留啲空間，咁樣就唔會太孤獨啦。爸爸一邊抽煙一邊睇報紙，抽煙對身體唔好。喂，小健，你仲唔快啲瞓？爸爸真係嘅，竟然把門又拉上咗。真係無聊啊！算啦，我就玩反方向嘅行，繼續捐啊！喺被竇裏邊輕輕咁樣捐咗一個彎。出發啦！但好奇怪，無論我點捐都捐唔出個棉皮嘅。我嘅棉皮有咁大咩？好啦，我哋試下啦。捐啊捐啊！哎呀，終於見到個窿，出門口啦！隧道外面竟然係一個大草原啊！哇，我嘅好朋友小美都喺度。小健，你都嚟啦！小美，呢度係邊度嚟㗎？呢度係棉皮山嘅腳下。小健，你都係捐隧道捐嚟嘅啦。小美，原來你都係捐隧道捐過嚟㗎？係啊，你睇嗰邊有好多隧道啊，都係大嘅隧道嘅。真㗎喎！嚟啦，我哋一齊玩啦！所有小朋友都喺棉皮山上大玩特玩。上滑梯咯，睇我嘅。嘿呀！然後就爬樹，大家估下邊度有小美同小健喺度啊？我俾5秒時間揾。小美喺呢度，小健就喺呢度。玩火車接龍，然後就玩捉迷藏。我哋仲可以喺河裏度捉蝦添。大家估下有幾多隻蝦？我俾5秒時間你，好唔好啊？呢度有一隻，呢度有一隻，所以我哋有5隻蝦。差唔多翻屋企啦。小美，我哋翻屋企啦！所有嘅小朋友都回到棉皮山腳下。哎呀哎呀！小美，我個隧道係邊一條啊？誒，等我睇下，呢條應該係我嘅，呢條應該都係你嘅啦。小健捐咗小美子嗰個隧道裏面。拜拜。拜拜。捐啊捐啊！哎呀！捐啊捐啊捐！小健嘅小面蛋終於露出嚟啦！房間裏邊黑掹掹嘅，爸爸媽媽都已經瞓啦。小健一下子就瞓着咗啦，因為今日好攰啊。當小健擘大眼睛嘅時候，天已經光啦。咦？點解有人一直望住小健嘅面呢？咦？嗰個唔係小美嘅媽媽咩？阿姨，你點解會喺度嘅？我都要問你啊，點解你會喺小美嘅房嚟瞓呢？小美跑咗去邊度啊？小健嚇咗一跳，就即刻睇下四周圍。唔通係？但係着咗睡衣嘅小健即刻就離開咗小美嘅屋企，跑呀跑呀跑。一跑到自己屋企，就見到小美喺度喊。小健嘅阿爸阿媽中望住小美，一個好擔心嘅樣。媽咪一見到小健就講：哎呀，小健，你琴日跑咗喺邊度啊？果然同小健諗嘅都一樣。小美，我哋尋日捐台被竇啦，我尋日喺屋企瞓啦。真係啊，害到人哋嚇咗一大跳添。小美笑咗出嚟，爸爸媽媽都擘大個口。好驚訝啊！不過實在好好玩啊！我哋下次再一齊玩啦。今日
我哋講個故事就完結啦。下次我哋再為你講故事啦，小朋友。